高我係咪會發火㗎？點解我見到佢嗰時候紅當當嘅？點解佢好似好嬲咁樣嘅？答案就係會。高我唔係好有愛嘅咩？乜佢會嬲嘅咩？有時候咧，我做療愈嘅時候咧，都會遇到一啲有情緒嘅高我嘅喎。唔知係點？即係佢一出現嘅時候咧，就喺度鬧。有時候佢顯現出嚟嘅顏色咧，仲係紅當當嘅喎。點解會有啲咁嘅情況呢？其實咧，高我咧係會出現能量嘅累積嘅喎。當你連結到高我嘅時候咧，呢種能量嘅累積咧喺你身體就會感受到好煩躁嘅感覺啦。或者可以咁講，你嘅高我係希望透過你嘅物質身體啦，喺我哋呢個物理實相之中咧去表現佢自己，想你 feel 到佢，提高你嘅覺察嘅能力。呢種嘅狀態咧，往往會係發生喺當你嘅物質身體啦，同埋你嘅高我斷裂，即係指你唔聽佢講嘢啊。咁嘅時候咧，你嘅高我嘅能量咧就會累積啦，佢會透過任何嘅方式去話俾你知道，你好快啲去 connect 我咯喎，但佢絕對唔會 over 你嘅承受範圍。You have reached a number that has been disconnected or is no longer in service.